買樓咧一定要睇配套啊！我今日位置咧就位於我哋珠海湖心新城嘅嘉禾城 shopping mall 咁呢度咧，你逛街睇戲食飯一應俱全啊！今日同大家介紹樓盤咧就係我哋嘅對邊啦，500米嘅距離啊！我哋一齊睇睇啦。嗱，而家呢一個咧就係100平方嘅3房2衛啦吓，發展商咧係送埋空調啦，同埋咧係做到精裝現樓嘅。咁我哋望出去咧就係我哋嘅公園景觀啦、湖景啦，同埋山景視野嚟講咧都係非常之開闊噶吓。咁呢個總價咧，都係100萬左右啦。咁你月供係3000蚊就可以攞得呢個單位啦，係啦。咁我哋公司咧而家額外活動係送埋你價值38888蚊嘅全屋家私電器禮包嘅，即係直接係做到拎包入住啦。咁呢度嘅交通嚟講都非常便利啦。首先呢度揸車去到珠海口岸咧都係25分鐘。咁另外咧我哋5分鐘咧你就可以去到我哋廣通車站啦。呢度有直達車返香港嘅吓。咁我哋附近嘅配套嚟講咧，除咗啱先嗰個嘉禾城之後，咁你一樣3至5分鐘。